唔介意透露你住邊一棟 hall？開多啲嘅，科 C、科 D、開 E 㗎，OF、科 G、開 H、WHC、JY 啊，特別好係開裝服務咯，幾投入嘅，即係喺 serve 我哋嘅時候。開裝服務，因為有私心啊，本身自己係可裝。士多提供咗好多嘢食俾我哋宿生，咁啲嘢食得好平。科裝可能啱上裝啩，我覺得應該係有進步空間嘅。咁咪好未幾好咯。最欣賞，樣樣都好欣賞喎。我自己揀北宿，因為貪嗰度清幽。夜晚瞓覺都唔會好容易俾人嘈醒。我覺得南宿好嘅地方係可以同其他宿友互動多啲咯，好玩啲咯。譬如地理咁樣啦，咁因為呢度比較近富泰啦，咁有時候可以買嘢食嗰啲啊，買燒嗰啲啦。南宿都近翻學，即係近 LKK 嗰啲，同埋咧呢度離學校比較遠啦，咁我又唔係成日上堂，咁其實都幾好嘅。然後宿舍裝潢我們那裡都是用彩色，就是有彩色的顏色，什麼都很漂亮。如果美觀嘅話，都係幾美觀。如果唔好咧？好啊，就係有時太嘈咯。不過其實我好接受到嘅。Especially the quietness because it wasn't quiet at all. 廁所，哎呀，沖唔到水。馬桶呢啲水都會流出嚟嘛。開珠開左邊係成個都豆腐渣。Toilets are often dirty。啲人成日開完屎唔沖廁咯。舊科得2-3格成條 ring 一齊用，咁就會有時比較差，啲人會冇乜手尾。跟住宿友咁，你夾嗰啲宿友未玩得埋，有啲唔熟或者好嘈嘅，咪唔中意咯。房間面積唔夠大，成啲嘢外擺。三人房始終都係比較窄啲嘅。If I would be considering the room area, including my roommate, then I would put it probably here. But since now I'm living without the roommate, I have it here. It's quite small, yeah, at least like in southern hostels. 我住南宿啊嘛，咁未裝修嗰間房，咁設施固然冇新嗰啲咁好啦。我間房仲未裝修。南宿嗰邊比較多已經開始裝修啦，但係開 E 開 F 一直都未有裝修，年年都話會裝修。設施有問題嘅時候，嗰啲跟進好差，即係例如我哋嗰個廁所格係壞咗2個成，講咗好耐都冇人整。啲設施又唔太好，但係又想加宿費。但係呢啲咗好多節能嘅，但係佢哋都仍然係嚟緊都要加宿費嘅，其實係好合理㗎嘛。咁就有人覺得 Ling U 嘅 hall 咧就冇乜特色喎，咁你覺得自己棟 hall 有冇啲咩特色咧？團結啦，和諧啦，嘈咯，特色係多嘢玩咯，開心嘅係 close 嘅關係。可以接可以搶咯。Ling U 係一定入到宿噶嘛，所以我覺得 culture 方面就冇咁突出咯。特別係三字文化啦，自由自主同埋自律。close 咯，而且係即係好多唔同嘅人都有咯，即係有啲比較靜啊，比較玩得嘅都有。熱鬧咯，算唔算係特色啊？呢間科普遍嚟講比較靜。咩特色啊？安靜咯。住得舒服咯，好玩。可能南宿會好啲啦，咁但係感覺嚟講都唔算話每棟開有啲自己好獨特嘅特色咁樣咯。hall 咧就有啲鉛水風波啦、警鐘誤鳴啦，同埋天花倒冧嘅情況啦。咁請問對你哋有啲咩影響？警鐘誤鳴其實都幾常發生嘅。我哋個警鐘比較敏感啲咯。前個禮拜就試過咯，即係無啦啦3點幾咁啱好彩我未瞓，但係星期六嚟嘅，記得就無啦啦響咁，都響咗幾耐。冧天花都幾驚嘅，因為好似冒住生命危險喺嗰度住咁樣。係沖下涼個天花冧咗咯，擲住咯。不過係假天花，所以冇乜嘢。我未死到嘅，我好驚下一個會係我。你要問我怎麼看，我就覺得建內棟的那個工程有問題，回去看看是不是又是中國建築造的嘛。警鐘誤鳴，雖然我成日瞓着咗聽唔到啦，但係宿友講都會覺得好嘈好煩啊。警鐘誤鳴就不嬲都有，咁都希望呢個可以改善。HCJY 同埋 Hall GH 今年都好似幾多。前排就驚啦，咁就要買啲樽裝水，就唔夠膽入 hall 嗰啲水啦。因為之前係驗過 hall 係某幾層係咁嘅，咁我而家唔知道個進展係點樣。他根本就沒處理嘛。人生百味紛陳，複雜多變，咁你會用咩味道嚟形容嶺南學生嘅宿舍生活咧？呢一題咩啊？我考完 DSE 噶咯喎。係咪要 DSE 答案㗎？咁難嘅。甜味係感受到大家嗰種愛。I would say sweet and sour. That's probably like sweet and sour chicken. 難以形容嘅味道。甜咯，開心嘅，新鮮咯，同埋苦瓜炒蛋咯。算唔算咧？即係你又唔係話好唔開心，但係你做一啲不滿或者有啲唔
高興，都幾平淡對我嚟講，係水味咯。因為苦瓜苦苦地，但我都幾中意食苦瓜。菜有味，一定要味道㗎。此乃叔叔個人意見，並不代表本會立場。而過往表現並非未來表現嘅指標，所以揀開前請參閱相關資料作出風險評估，以及尋求專家嘅意見。喂，你好啊，我想問咧，你今日成日有冇住 hall 㗎？喂，介唔介意透露下你依家住咗邊度 hall 咧？